各位同學，歡迎翻嚟2019年 MC 第12條嘅 solution 影片啦。咁我哋玩一個 pulley system 啦，呢個係咁一個係2K，一個係5kg 重咁啊。個離地就3米啦。咁咧佢就問你到地嗰陣時，5K 嗰個係個速度係幾多啦？咁咧我哋首先當佢呢一嚿嘢拉翻直先，拉翻直一條橫線先。OK。咁你而家 net force 呢個會2G啊，即係 mg 啫。另外嗰個咧就5G 啊，個力係咁啊，有個 tension 喺度啊。咁咧我哋繼續喺度咁啊畫翻啦。咁所以咧一個就係2G 向左，一個就係5G 向右啦。係啦，我咁樣睇嘅。呢個當向左行，呢個當向右行咁樣睇住佢。OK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發現一樣嘢啦。我哋就會得知佢而家我哋 group 埋佢哋。佢而家一個 system 就係7kg 咁重 ，net force 係向右3G，OK？咁所以咧，你個 acceleration 咧 ，F 等於 ma，3G 嘅 net force 就會等於你 7K 嘅物件再乘翻你個 A，所以你 A 咧就係 3G over 7嚟嘅。OK？咁我哋計到呢個 acceleration 出嚟啦。咁佢有個高度啦，咁啊揾時間啊嘛，揾速度啊嘛，sorry。咁啊 v 二次減 u 二次等於2as，套翻落呢條式度就搞掂噶啦。咁 v 我哋係要揾嘢啦 ，u 本身 at rest 嘅，所以等於0係啦 ，at rest 嘅。咁所以就等於2乘 3G over 7再乘翻你個3米，代翻晒數字落嚟，咁啊搞掂啦。咁所以咧就係2乘3乘9.81再乘3 over 7，再開翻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啊計到咧2乘3乘9.81除7再乘3開方啊，咁啊計到咧 v 係5.02嚟嘅，咁答案就係 A 啦。